推介一間荃灣好食嘅我最中意嘅呢個牛肉炒飯喺荃灣，熱辣辣嘅呢個鍋啊，好熱嘅，有啲菇啦，有啲粟米粒啦，仲有啲紫菜，仲有啲牛肉醬同埋呢啲紅蘿蔔絲、菠菜撈埋一齊。同我喺韓國食嗰個味道係一模一樣嘅，非常之好味喺荃灣。最主要咧，佢價錢又唔貴喎。呢個下午茶32.9，真係抵到啦！味道你真係唔使講㗎啦，好有實肉啊，好好味。值得推介。黃金稻米匠人精神，安身地道。唔係好大，但係 OK 嘅，係好好所以特登推介俾大家。